Hello， 我係羅巴黎。而喺呢條片咧，我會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全新嘅 Apple Watch Series 8啦。咁我用咗 Apple Watch 咧，其實都用咗3年左右啦。咁喺呢3年入邊咧，其實我覺得 Apple Watch 帶俾我嘅感受都真係幾特別咯。而我覺得佢帶俾唔同嘅人嘅感受又會唔同啦。而對我嚟講咧，即係 Apple Watch 最主要除咗我嚟收 message 啊，收唔同嚟自電話嘅通知之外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可以監測我嘅健康嘅。而我覺得呢個亦都係 Apple Watch 其中一個最大嘅宗旨啦。咁所以喺呢條片入邊咧，我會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我喺呢個禮拜入邊啦，用 Apple Watch Series 8嘅體驗啦，啲全新嘅功能啊之類嗰啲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開始呢條片啦。咁不過首先我哋要開箱咗佢先。今日我哋會開箱最新嘅 Apple Watch Series 8啦。呢個係45mm，而呢個咧就係星光色嘅鋁金屬嘅殼嚟嘅。咁我哋而家開箱啦。每一次 Apple 產品嘅開箱咧，永遠都係咁靚啊！呢個係全部最新嘅 Apple Watch 嘅錶帶啊，唔同嘅錶殼嘅唔同嘅 combination 啦，非常之有型。咁呢個就係星光色嘅 Apple Watch 啦，呢個45mm啦，而呢個咧就係星光色嘅錶帶嚟嘅，呢個都係45mm啦，而其實基本上呢隻色咧就係襯翻呢隻色咯。我哋嚟啦！咁呢個就係 Apple Watch 啦，呢個係星光色啦，我真係好中意星光色咯，45mm，非常之靚，非常之好珍貴咯。呢個係似一種珠寶嘅感覺咯，你睇下佢幾靚。呢個顏色咧係感覺上係偏銀銀地金色啦，大部分時間即係佢充足嘅光線咧，佢就會最主要有一種銀色啦。而喺暗啲咧或者少啲光咧，咁樣咧就睇到一少少金金地銀色咯。我非常之中意呢隻色。入邊咧就係我哋千年不變嘅說明書啦，冇貼紙，同埋我哋嘅 USB Type C 去 Apple Watch 嘅插電線啦。佢係快插嚟嘅，而入邊都冇插頭啦。咁所以假設你要插電嘅話，即係假設你想用呢條線嘅話咧，你就要有一個20W嘅插電器咯。咁不過我都用 MagSafe Duo 嘅，咁所以呢條線都冇乜機會用啦。咁我哋開埋隻錶帶啦，呢個係又係 Apple Watch 嘅 Solo Loop 嘅星光色啦，45mm 嘅第6個 size 啦。感覺非常之襯啊嚇！你乜都見唔到，非常之靚，非常之優美，非常之優雅。咁呢個咧，我一直戴開嘅咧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4啦。呢個係4年前嘅錶啦。雖然我3年前2019年先開始用，大家睇翻我嗰條片咧，嗰個係我人生入邊頭唔知第幾條 YouTube 片啦，拍攝啊、剪片啊，所有嘢都一啲都唔好啦。所以大家可以睇嘅，但係睇完唔好同我講你睇咗啦。咁不過咧，呢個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4啦。呢個咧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8啦。呢隻錶咧，我喺呢排有一個問題咧，就係隻錶咧唔知點解會自己熄機啦。即係用到去中途咧，佢自己隻錶咧就我發覺我只要喐得特別大力嘅話咧，即係假設我喺度喐嚟喐去啊隻手，跟住或者唔知做緊啲咩咧，我做緊劇烈運動嗰陣時咧，隻錶咧會自己熄機咯。跟住我要連去插電器要先開翻咯。咁所以呢個係幾難以接受啦。睇下而家又熄咗啦。非常之靚，睇下佢幾襯我件衫。咁我而家就開咗佢 set 咗佢，跟住我哋就再繼續呢條片啦。雖然我都唔知呢條片之後會做啲咩。咁我都用咗 Apple Watch Series 8都大概1個禮拜嘅時間啦。咁喺呢個禮拜入邊咧，其實我都唔會話比起前幾代係一個好大嘅 upgrade 啦。咁不過我都會覺得，即係至少你有一部舊啲 Apple Watch 咧，你升級去呢一個全新嘅版本咧，我覺得你可以做到嘅嘢係更加多啦，你會有更加多嘅健康數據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升級嚟咯。整體嚟講，咁不過我覺得 Apple Watch Series 8今次最大嘅一個功能咧，就係溫度偵測啦。咁溫度偵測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可能係我嚟 detect你有冇發燒啊，你嘅體溫係幾多啊？呢個其實就唔係啦，因為佢就只限喺呢個手腕位置內度到你溫度啦。佢咧其實就係我嚟幫你度到你嘅手腕溫度嘅啫。咁佢就2個 sensor 啦，一個其實就係貼住你皮膚啦，就好似而家咁樣啦。而仲有一個咧就係喺個 mon 嗰度嘅。咁有2個 sensor 咧，就我嚟避免翻有任何嘅誤差啦，即係就會根據翻你周圍嘅環境，先至要判斷翻你嘅整體嘅手腕溫度有冇升高度啊，有冇降低咗啊之類嗰啲咯。
咁喺 Apple Watch Series 8同埋 WatchOS 9咧，其中一個健康嘅功能咧就係喺跑步方面啦。咁而家咧，假設你去開一個跑步嘅健身嘅運動嗰陣時咧，佢就會顯示翻你更加多嘅資料咯。即係例如你幾耐掂一次地啊，你嘅 power 係幾多啊，你功率係幾多啊之類嗰啲。咁我呢排咧就都跑咗幾次步啦，整體係會有多啲數據俾我後來再睇翻咯。咁我而家就去跑翻轉步啦。而我想講，即係喺我講任何嘢之前咧，而家嘅溫度咧係11度嘅，冇錯。而家條條係11度，唔好問點解。啱啱跑完步啦，啱啱全程跑步咧，感受到咧，淨係我條脷僵咗咯，我對手又係僵咗咯，因為我啱啱 check 翻得10度啊，咁但係今次都係我中咗新冠以嚟第一次出嚟跑步啦，所以真係好凍咯，今日真係都係着咗羽絨咯，不過真係好。當然啦，我頭先話齋呢啲唔係一啲毀天滅地、一啲震驚科技嘅技術啦。咁不過呢啲功能至少都會俾你了解多啲自己。你跑步嘅時候，你嘅功率係幾多啊？咁學我一開頭話齋啦，我用咗一隻 Apple Watch 都用咗3年到啦。我3年前就開始用我嘅第一隻啦。咁喺呢3年入邊咧，其實係儲住咗好多數據啦。咁而呢啲數據咧，其實全部咧都可以喺嗰部 iPhone 嘅健康 App 入邊睇翻嘅。入邊有顯示翻我嘅健康嘅趨勢啦，即係例如我每日行咗幾多步啊，我嘅心率喺3年前同而家有啲咩變化啊，我嘅心息能啊之類嗰啲啦，血氧啊，行路對唔對稱啊，所有嘅數據咧，我都可以喺嗰部 iPhone 嗰度睇翻咯。我覺得有咁多數據，其實可以令到你自己更加清楚，你可能你健身嘅旅程入邊，假設你減肥，假設你愛嚟鍛鍊肌肉嗰啲，你可以知道更加多關於自己喺呢幾年嚟嘅變化咯。而喺 WatchOS 9咧，其中一個特別嘅變化咧，就係喺睡眠嗰方面啦。我頭先話齋，我係戴住 Apple Watch 瞓覺嘅，咁我唔知幾多人會啦。咁不過我2年前開始試戴啦，而我覺得整體個體驗其實都幾好嘅。而喺今次 update 咧，一個幾大嘅變化咧，就係你可以知道更加多關於自己你瞓覺嘅階段啦。以前咧就淨係可以顯示翻，可能你純粹喺呢張床會攤咗幾耐啊，真係瞓咗幾耐啊。咁而家咧，佢就可以直接顯示翻你深入睡眠咗幾耐啊，你幾耐係真係完全清醒啊之類嗰啲啦，整體就會俾你一個更加明顯嘅數據咯。咁今次 Apple Watch Series 8都有一個大家其實都一個幾重要，但係同時亦都最唔想用嘅功能啦，就係撞車監測啦。咁呢個功能咧，其實顧名思義啦，就係我嚟為咗偵測到你有冇撞車啊之類嗰啲。咁喺今次 Apple Watch Series 8咧，其實佢係加咗一個 sensor 啦，咁就係一個256G 嘅加速器嘅。咁佢就會用翻佢個咪啊，佢嘅 sensor 就嚟 detect 翻。假設你撞車嘅話咧，佢隻錶嘅行嘅速度就會變相係加速咗好多啦，去到256G 啦。咁只要佢 sense 到你突然間加速得好勁嘅話，同埋佢個咪聽到你有好大嘅撞車聲響嘅話咧，佢就會斷定翻你係咪撞咗車咯。咁佢就會問你有冇事啦。而當你短時間都唔應佢嘅話咧，佢就會斷定你有事啦，跟住就會自動幫你報警咯。我覺得呢個功能其實都真係幾重要嘅，因為而家可能有啲人都會自己揸車出去啦，而可能去到荒山野嶺嗰陣時咧，而假設有啲咩冬瓜豆腐嘅話，可能側邊都冇任何人可以幫到佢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個功能就可以大派用場咯。咁 Apple Watch 其中一個最大嘅用處就係監測你健康啦，例如 check 心跳、check 心電圖、度血氧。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做下啦。咁我而家就可以度一度我哋嘅血氧啦。咁佢就會用15秒嘅時間去幫你detect翻你嘅整體嘅血含氧量水平係幾多啦。我哋開始啦！哇，99% 都幾高啦，其實都。咁我 check 翻之前啲數據咧，我嘅血氧咧，即係大概都係喺95至99啦，間唔中會撞到100啦。咁其實一般咧 ，suppose 係應該要係95至99或者100附近啦。所以我呢個水平咧都算係正常嘅。而我覺得呢個 sensor 即係血氧其實都好重要啦，尤其是喺現時生活入邊，同埋喺而家呢個咁嚴重嘅疫情入邊啦。我覺得知道關於多啲自己身體狀況其實都幾重要咯。咁我而家就可以度一度心電圖啦，佢會用3秒嘅時間去幫你 detect 翻你嘅狀況啦。此心電圖沒有顯示心房閃動嘅跡象。OK，都係嗰句啦。我覺得 Apple Watch 其實呢啲健康數據雖然係可靠啦，咁不過我覺得最主要都係大概俾你一個數據去俾你知你大概你一般嘅情況係點樣咯。我覺得呢個係純粹嚟做參考嘅啫。咁如果你覺得即係你自己身體有啲咩唔舒服嘅話咧，你又一係同人講，一係就睇醫生啦。咁
其實就係咁咯，呢啲好基本嘅 common sense 啦，我覺得。其實呢隻錶仲有好多功能我係未講到啦，因為有啲其實都係屬於以前已經出咗啦，例如度到心電圖啊，例如度到你心跳啊，呢啲好基本嘅嘢啦，同埋血氧啊，呢啲全部嘢咧都係好基本啦。咁不過同時都係相當之重要嘅。而我覺得假設你一隻舊啲嘅錶嘅話，你慢慢 upgrade 去呢隻嘅話，你可以有更加多關於你自己身體嘅狀況嘅數據咯。我頭先話齋啦，呢隻錶有一個全新嘅溫度監測器啦。咁而呢個功能咧，其實就只會喺你瞓覺嗰陣時先會用到嘅。咁因為喺你瞓覺嗰陣時咧，佢先至會攞到你最真實、最正常嘅溫度啦。因為可能平時你喺日常入邊，你可能有做運動啊，你可能行路啊，做唔同嘅嘢啊，咁變相溫度咧，個手錶溫度咧就唔會好穩定啦。咁我已經帶咗呢隻錶瞓覺都我諗2-3個禮拜到啦。咁其實我已經有啲數據喺度啦。咁其實就可以顯示翻手腕溫度嘅轉變啦。佢會用頭5晚嘅時間去幫你 detect 翻你嘅正常溫度係幾多啦，跟住就我嚟同以後嘅溫度偵測咧再作翻比較嘅，咁佢就會顯示翻可能比起平時再加多0.5度，再加多1度體溫，可能再減多1度咁，呢啲係會顯示翻比起你正常嘅溫度差幾遠咯。同埋 WatchOS 9咧，其中一個 update 咧就係一個叫做低電量模式啦。咁假設你出到街，你唔記得帶叉電器，而你 Apple Watch 得翻10-20% 啦，而你知道咧你係冇辦法可以令到 Apple Watch 捱到去你翻屋企叉電㗎啦。呢個時候咧，如果你有 Apple Watch Series 4或之後嘅話咧，你就可以用你嘅 Apple Watch 去開翻呢個低電量模式。咁你嘅電量基本上會比起以前係乘翻2倍咯。嗱，咁你係冇得即係你嘅 function 絕對唔會好似你平時咁啦，佢就唔會好頻繁咁幫你 check 心跳啊、血氧啊之類嗰啲啦。咁而同埋 message 咧，即係你 iPhone 上面嘅所有 message 咧，都會改為1個鐘頭先推送一次嘅。咁就係咁啦，唔知大家有冇人用過 Apple Watch 咧？唔知你哋身邊嘅人有冇用過 Apple Watch 咧？如果有嘅話，你用咗幾耐咧？同埋你最主要用你嘅 Apple Watch 嚟做咩咧？對我嚟講，我話齋啦，係用嚟監測健康啦。咁不過對你嚟講咧，可能係有另一番嘅用途咯。我都好想知係咩嚟嘅。咁所以就係咁啦，記得撳 like，記得 subscribe，記得撳鐘仔。我係羅伯，呢條係關於 Apple Series 8嘅開箱同埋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啦。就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